唉，基於呢個 Zippo 咧，呢個嘢太鬆啊！成日一揭開個蓋咧，呢個嘢有陣時甩鬆咗出嚟啊，鬆趌起咯。唉，所以我試圖嚟一個 DIY 事件簿，加個煙套落去，會唔會令佢緊啲咧？係嘛？加個煙套落去，即係依度剪咗佢啦，係嘛？依個位置剪開佢，幫唔幫到手先？咁樣，因為之前有啲 YouTuber 都教呢個方法，防止個氣膽漏氣㗎嘛。哇，係咪長嗰啲啊？哇，同埋呢邊都有啲嘢多咗出嚟喎。呢度再剪咁啲係咪咧？啲剪咁多啊？呢度再剪咁啲，會唔會有用咧？試下先。哇，好似係緊咗啲喎。哇！不過呢突咗出嚟，怕唔怕燒着啊？都好似 OK 喎，good。